好啊，我係鳥巢啊。見到今日我哋係要做咩啦？釣魚，哎呀，釣錯嘢添。係啦，我就會同呢位先生釣噶。係啦，咁咧今次咧，我哋係嚟比賽嘅。點比賽咧就計分嘅。普通嘅鯊魚，即係呢一種啦。不過呢個熟咗啦。咁咧就係會啦1分嘅。咁如果紅色呢隻咧，就會有2分嘅。咁河豚就有5分啦。咁附魔嘅嘢或者附魔書都係10分嘅。係啊。咁咧，我哋啲嘢咧仲要再困難啲，我哋要再跳過去嗰邊就放嘅。咁算呢？然後咧，馬鞍咧，馬鞍或者其他雜物就半分嘅。好啦，頭先又釣到咁我馬哋鞍了。咁而家我數到1嘅話就開始咯喎，3、2、1。我哋而家係公平㗎咋，佢係附魔嗰個釣魚竿，我都係全部都係魚鈎2嘅。首先我已經有一條嘅生魚啦。我又想明牌啊！雜物半分嘅啫，我而家有3分啦。半分之嗰位先生，你係咪要明牌啊？我暫時唔使。OK。然後咧又有魚啦，睇下咩先。嗱，咁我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個小丑魚啊，小丑魚就計1.5啦。1分。耶！咁快嘅？咁咧，我哋就會有個限制嘅。嗱，大家見到而家14分啦，咁我哋會釣到20分嘅。原來我攞住個魚鈎3，原來都冇嘢。我哋咧呢個咧會話我哋會釣到20分嘅，即係仲有6分鐘，仲有5分鐘，咁咧就會結束就計時嘅。但點睇都知我而家係輸緊嘅。啱啱去打魚缸嗰陣花咗啲時間啦。因為我頭先發現到係魚鈎3嘅。真係不公平嘅賽事。不過啱啱去嗰段時間已經即係補翻去嗰個3嘅啦。而且我個魚鈎3都冇釣到嘢。咁咧，我咧就已經釣咗7條魚啦，唔知可以釣到幾多條咧？3條雜物。3條雜物？唔係2條雜物。我哋而家暫時我嚟做下我個數先。我有7分啦，7分再加兩個2分，即係加4分，7加4等於11，11再加一個1.5，即係12.5分嘅係。係啊，就係咁樣嘅我輸緊嘅呢。又有一條魚喺你嗰邊而家咧，我喺度努力緊。附魔功啊！附魔功10分啊！一次過拎到10分啊！耶！係瞬間扭轉嘅，所以附魔嘅嘢係可以瞬間扭轉啲局勢嘅。希望再嚟一個附魔功啊！就玩晒㗎啦，我拎到5分啦。又拎到5分，拎到1分即係梗係即係18.5，我有18.5分啊！我唔記得咗咩嘢係5分話？紅色魚啊？唔係河豚，河豚都冇啊！我而家有18.5分。好啦，魚仔嚟啦！而家落雨。落雨好喎。提高呢個困難。